將生活化為聲音，將聲音融入生活。Share your life, you online。以下節目內容只代表主持及參與者之個人意見，敬請留意。聲音起動，娛樂無窮。Share your life, you online。你而家收聽緊嘅係娛樂一台。你而家收聽緊嘅係 You Online 粵語頻道。香港鬧鬼傳聞，大家都耳熟能詳，但係你又有冇親身去過？如果話你知鬼根本無處不在，你又會點應付？探靈係咪一定會遇上靈體？靈體又以咩性質存在呢？靈守則為你打開靈探之路。香港首期會靈守則，咁今晚呢就有我同埋阿彪唔喺度嘅，係啦，咁我哋請咗另一位嘉賓，你介紹下自己啦。我叫阿吉啊。係啊，我哋請咗阿吉上嚟嘅，咁啊係另一個嘅靈探組織嘅成員啦。咁唔講拒絕我哋，今晚我哋講翻我哋上一集嘅廟仔山嘅考察先。咁其實上一集呢，我哋都講咗啦，其實廟仔山呢個考察呢，我哋係同香港守靈會第一次合作咁樣去做一個考察嘅。咁啊，當中就包括咗用我哋首期會基本嘅儀器啦，同埋一啲自然嘅定論啦，跟住咧再加上呢個守靈會嗰方面嘅法科儀式嘅。咁其實喺法科儀式當中咧，其實佢就首先就做咗我哋就上咗香俾天后娘娘啦。嗰陣時就咁啊，講到就係話佢開始做呢個法科儀式咧，就會其實對於我嚟講咧，呢個法科儀式應該叫做招魂儀式啊。嗯哼。吉，你有冇試過招魂啊？招魂我就見得多啦，見得多，係親身參與又未試過。我未試過咯，真係。哦，咁其實咧嗰個招魂儀式咧，咁就可見啦，就係我有個信眾咁樣就坐咗喺一個平地上面啦。咁啊拎住啲溪錢啊、金銀元寶啊咁樣喺度嘅。咁第一步咧就係嗰個負責呢個儀式嘅道兄啦，兩位道兄咧，咁就去上表一啲奏章啊，跟住就要有啲路票啊，咁啊要即係叫做開路咁樣嗰啲嘢啦。咁啊開咗個路，咁啊就招啲周圍嘅孤魂野鬼啊，咁過嚟叫做布施啦。其實佢哋叫做嗰個方法咧就叫做布施，即係派錢派嘢食俾啲孤魂野鬼咁樣。咁啊信眾咧就不停喺呢個即係成個過程就不停喺度燒啲金銀元寶啊，同埋一啲溪錢啊，不停喺度燒咁樣嘅。咁其實中間其實喺度未燒之前咧，其實嗰個道兄咧佢就揼咗啲米喺周圍地下嘅。其實當時我都覺得幾奇怪，即係我自己啦，因為我冇呢個宗教信仰。咁其實佢咁樣審法咧，我係覺得咦好似周圍掉垃圾咁。即係我嗰個心態就覺得，咦你做乜周圍掉嘢啊咁樣？咁原來咧佢解釋咧，原來呢一個方法咧係可以知道啲鬼啊幾時嚟到嘅。哦，咁係啦，佢可以知道，即係如果佢係嚟到嘅話咧，坐喺中間燒嘢嗰個信眾咧，原來可以聽到嘅。係啊，因為佢踩上去，即係聞說啦。佢踩上去啲米嘅時候都會有聲噶嘛。哦，係啦，咁所以嗰位道兄咧都解釋咗，其實喺個過程入邊咧都解釋俾我哋聽，咁啊聽翻佢點樣講呢樣嘢，點樣可以係靈體，當啲靈體踩上啲米度，究竟會有啲咩嘅聲響？咁佢係模擬咗出嚟嘅。中間會有啲，如果靈體過嚟咧，佢會入踩到啲米，會有啲聲。會有打聲㗎，踩到啲米。
聽到嗒嗒聲㗎，啲腳步聲聽唔聽到？啲腳步聲。咁啊，頭先阿道兄就話會有啲嗒嗒聲咁嘅嘢嘅。咁其實我哋之後都嘗試過問翻嗰個信眾啦，其實你有冇聽嗒嗒聲咁嘅嘢呢？咁佢就話冇嘅。係啦。咁但係我哋喺側邊嘅觀眾啦，我哋屬於一群嘅觀眾呢，我都聽到嗒嗒聲，但係點樣嗒法呢？就係啲米俾佢燒過嗰啲金銀元寶咧，燒到係啦，辣爆咗，係啦，嗰啲啪啪聲就唔係嗒嗒聲，係啦。咁就其實成個過程嚟講啦，我會覺得點講呢？我唔知係咪嗰個環境啊，係比較開揚啊。其實嗰個成個環境咧，可能比較開揚咗少少。咁就某程度上，如果我係嗰位信眾喺度燒嘅話呢，其實自己心入邊嗰個心理狀況呢，其實係一啲都唔恐懼嘅。哦，好正常啦呢件事，因為你太過空曠嘅話，你營造唔到嗰個壓迫感。係啊，冇咗嗰個氣氛，就先係好難驚咯。即係你完全就好似我投入唔到咁樣，唔驚噶喎。原來我個心會散咗啦。係啦，跟住就純粹喺度燒街煙，我去燒嘢啫嘛，冇乜特別啦，純粹只不過喺度燒嘢，不停喺度燒嘢，同埋可能就當中有個科學少少嘅元素咧，就因為嗰度可能山頭就比較大風，咁佢咧除咗燒之外，佢燒嘢其實比較困難嘅，即係我見佢每燒完某幾笪之後咧就熄晒噶啦，所有嘢已經，跟住就吹走咗，咁跟住佢攞個火機出嚟又燒過咁啊，即係某程度上我會覺得佢好似喺呢個儀式入邊咧，真係專心唔到啊，直頭係，即係完全係代入唔到嗰個即係感受，冇得可以好用心咁樣去感受周圍嘅環境，咁又亦都有可能就係因為其實我哋當中，我哋上集都講咗啦，我哋一行係12個人嘅，咁多係啦，咁就你梗係冇聽我哋節目啦，嗌你溫書噶啦，咁啊，其實我哋一行12個人，咁除咗呢位信眾之外呢，咁其實有成11個人，11對眼望住佢，嗰下真係。唔驚啊，尷尬啊，係啦，即係如果我係佢呢，我都會覺得有啲好唔自然嘅感覺。咁嗰個唔自然嘅感覺呢，就真係因為有11對眼望住咗自己喺度做嘢。咁啊，即係我會覺得啦，即係佢可能就係因為呢個咁嘅情景關係啦，同埋嗰個環境呢，真係比較開揚啊。咁變咗呢，佢係完全即係其實成個過程完咗，我哋訪問佢嘅時候呢，佢係話感受唔到任何嘢。完全即係就算係真係可能有靈體喺佢側邊攞咗啲錢走，食咗啲嘢，食咗啲香啊咁樣咧，佢完全係冇感覺嘅，係集中唔到精神咯。係咯，集中唔到去，即係集中唔到個精神去感受，完全就係好似做完一輪嘢之後都唔知做咗啲乜咁，好似 show 咁咯，好似係啦，即係好似真係好似表演俾我哋香港首期會睇咁樣嗱。招魂就係咁啦，咁示範作嚟嘅，原來係啊，冇錯。咁其實隨後啦，我哋都做咗一啲嘅即係除咗呢個法科儀式之外咧，咁我哋之後咧亦都繼續做翻我哋本身嘅一啲探測啦，即係我哋香港首期會用嘅儀器嘅探測，就係試下睇下喺呢個法科儀式之前同呢個法科儀式之後嗰個探測嗰個結果呢，究竟有幾大分別？會唔會一樣呢？或者差距真係好大咁樣呢？咁呢一樣嘢呢，我哋就等待下一節先同大家分享啦。好。香港鬧鬼傳聞，大家都耳熟能詳，但係你又有冇親身去過？如果話你知鬼根本無處不在，你又會點應付？探靈係咪一定會遇上靈體？靈體又以咩性質存在呢？靈守則為你打開靈探之路。香港首期會靈守則嘅，咁啊第二節啦，繼續有我同埋今晚請到佢上嚟嘅阿吉嘅，係啊，咁啊頭先講到呢，就係話做完一個法科嘅儀式啦，招魂嘅儀式啦，咁其實招魂呢樣嘢呢，其實我都參與過嘅。係啦，自己以個人身份係以個人身份，都唔可以話個人嘅，以首期會身份去嘗試呢樣嘢啦，可以話。即係你有參與其中
落手落腳真係去做嘅。係啦，真係有。咁啊，試過係我試過就喺嗰個叫做魔鬼山。係啦，就喺呢個將軍澳墳場隔離嗰個咧，嗰個之前係都屬於一個打仗嘅地方，嘅碉堡嘅地方。咁啊，試過喺嗰度做。咁當時咧，其實就唔止我一個人做嘅，就唔同今次喺廟仔山見到佢一個人喺度燒嘢啊咁樣。咁我哋當時咧係有5個人在場嘅，5個人圍埋一個火堆咁樣，燒嘢食咁啊，係啦，都係燒嘢啫，係啦。咁就嗰陣時個感覺咧，其實就比較點講咧？可能係都係個環境問題啦，我覺得，即係大家嗰個心情咧係凝重咗好多噶，即係好似預備有事發生，大家集中精神，係啦，起晒槓咁樣嗰啲，即係同場嘅5個人都好似起晒槓，周圍喺度睄啊，睇下會唔會側邊見到嘢啊咁嗰啲咧，起晒槓咁樣預備會有嘢做嗰啲，係啦，咁就一路燒嘅時候，其實某程度上啦，我就都唔係點樣投入到噶啦，其實都即係我都係覺得一路燒唔知喺度做緊啲咩嘅，一路燒一路望下，可能望下啲人嘅眼神啊，望下啲人表情啊，都好唔專心喎。係啊，即係唔係唔想專心啊，個問題係真係因為咧嗱，坐佢冇凳仔坐噶嘛，坐地下又太污糟喎。咁啊，唯有即係半跪式跪下，又坐下，又跪下，又坐下咁樣。唔怪得啦。係啦，即係坐得唔係好自在。某程度上，我真係覺得咁啊，仲要你知唔知其實成個過程有幾耐？我諗大概半個鐘到。係唔止係45分鐘，多3個字。係啊，即係你要坐下跪下45分鐘，跟住係一個比較即係又唔係太理想嘅衛生環境之下咁樣去做呢啲嘢啦。咁就。你會見即係我當時咧，其實喺魔鬼山嗰度做嗰陣時咧，我就見到周圍嘅即係圍住火堆嘅朋友咧，其實佢哋就緊張嘅，即係真係驚有事嘅。咁就又豎起晒耳仔去聽啦，係好留心咯，豎起耳仔周圍啲聲啊咁樣，跟住又望下，因為我哋喺個碉堡入邊嘅，其實成個環境我哋喺個碉堡入邊，咁啊上邊就係冇通窿嘅。上面就係封咗嘅，咁就有幾隻叫做窗仔咁嘅嘢啦，有幾個窿仔咁嘅窗嚟嘅，咁一個門口咁樣，咁大家嗰個視線咧，好多時咧就會掃一掃個門口，又再掃一掃個門口，即係得閒就掃一掃門口。大家真係睇得起太多，係啊，即係硬係會覺得係會喺門口入嚟嘅，我都唔明白，即係佢可以其實即係。以我咁多年嘅經驗嚟講咧，我想話俾佢哋聽，其實佢哋唔一定要經門口入嘅，即係唔係人，咁就唔係一定要喺一啲有空間嘅地方先可以入嚟，即係唔係穿窿先入得嚟嘅。唔係，佢驚佢拍門啊！哦，即係要去應門。係啊，原來係咁。要準備起身。但係冇門噶嘛嗰度，係啦，真係一個窿嚟噶嘛，咁其實唔需要開門噶。咁啊，其實講翻嗰次嗰個情況啦，咁其實做完之後咧，咁其實有啲人咧就話聽到有腳步聲，係啦，咁啊出邊好多腳步聲行嚟行去啊，咁啊，跟住我話係咩？跟住但係咧，我再問下其他，即係問下因為其實都唔止我哋5個人嘅，當時仲有其他啲人喺另外一邊，即係喺我哋嘅上邊，可以話係我哋嘅上邊。咁啊，上邊係一個平原，即係一個點講咧，平台咁嘅嘢係啦。咁其實嗰度行嚟行去咧，確實咧，我哋樓下啲人咧係可以聽到，係啦。即係我唔敢話嗰個人聽錯。咁某程度上咧，聲音咧確實係會擾亂咗佢自己嘅，咁就另外有一啲朋友咧就話啊，我睇到有啲白影喺度飄嚟飄去啊咁樣，係啊，跟住我話咁犀利咁樣，跟住係真係有㗎，跟住我話點樣飄法啊？喺我哋側邊圍住我哋飄嚟飄去咁樣咯，跟住我話咁你有冇望到究竟有即係點樣嘅形態咧？咁樣咁佢又講唔到喎。我就話我見到好多白影飄嚟飄去，跟住我其實我就係啦，好空泛嘅，成個過程好空泛，即係你會覺得，咦，朋友你會唔會真係睇得電影太過多呢？即係某程度上渲染咗，令你個思維就係，總之佢哋靈體就一定白色嘅，就一定飄嘅，即係佢哋唔可以行嘅，佢哋唔可以漫步嘅，一定要飄嘅。唔飄唔得嘅，一定要白色嘅，
即係某程度上咧，我會覺得你見到唔出奇，即係可能真係咁樣唔出奇。咁但係講真，哇，45分鐘咁長嘅時間。你可以好留心見到佢點樣飄發啦，應該。你冇理由答個咁空泛俾我答案，我點接受先？唔係咯，即係我當然啦，我喺當時我就唔可以咁樣 challenge 佢啦，咁只可以話哦，原來係咁啊，咁樣。咁呢一樣嘢就會即係其實大家可以反覆思維一下，就係話啊，其實平時見到嗰啲所謂嘅白影喺度飄下飄下呢，係咪真係靈體呢？會唔會自己真係只不過係一啲錯覺呢？可能一啲光影嘅反射，咁啊變咗你以為佢飄緊，咁啊其實根本就冇呢樣嘢發生嘅。可能你見到嘅，即係譬如話我哋燒緊嘢，咁一定有煙噶嘛。咁啲煙喺度飄嘅時候，咁你又望到啊，係啊，啲嘢白色嘢喺度飄啊，咁樣。係啊，前面嗰陣煙。係啦，只不過原來只不過你係眼角望一望到前面嗰陣煙。跟住你就話哦，有啲白色嘢喺度飄，係啦，即係其實呢樣嘢大家要細心去研究一下，細心去反思一下呢樣嘢啦。咁啊，我哋講太遠啦，講翻廟仔山嗰度啦，係啦，講翻廟仔山嗰度，其實我哋做完佢哋發科儀式之後，我哋做過一啲氣場嘅測試嘅。咁啊，根據阿彪所講呢，嗰個氣場呢，其實 OK 穩定喎，反而係即係做完之後，做完一個發科儀式之後呢，個氣場反而係好穩定。唔知點解係非常之穩定，即係穩定過你哋喺未做發科儀式之前嘅結果。係啦，完全係穩定嘅狀態，處於係咪因為太完錢啊？嗱，呢個我可以稍後下一節話俾大家聽，因為有啲發科嘅朋友呢，即係隨團嘅發科朋友呢，佢有解釋過呢樣嘢，點解你哋量度個氣場會忽然間咁穩定，而你哋啲儀器又忽然間好似變化得咁大呢？即係呢個發科前同發科後嗰個變化差距咁遠嘅呢？咁原來呢，發科嘅朋友啦，隨團朋友呢，係解釋咗俾我哋聽嘅。咁我哋下一節繼續同大家講啊。好。香港鬧鬼傳聞，大家都耳熟能詳，但係你又有冇親身去過？如果話你知鬼根本無處不在，你又會點應付？探靈係咪一定會遇上靈體？靈體又以咩性質存在呢？靈守則為你打開靈探之路。香港首期會靈守則嘅第3節時間啦，咁繼續有我龍女同埋阿吉喺度嘅。咁頭先講到呢，就係話我哋發科完之後嗰個氣場探測呢，係異常地正常啊，異常地穩定嘅。咁另外呢，我哋講翻啲儀器有啲咩咁大嘅變化啦。咁我哋上集都講到呢，我哋嘅儀器呢，電磁場探測器呢，係去到8點幾嘅，甚至過10嘅添。咁但係做完呢個發科儀式之後呢，電磁場探測器呢又回復翻我哋平時考察咁樣0.0幾啦，係啦，即係甚至乎係零嘅，即係0.00同0.01咁樣，即係個差幅實在太大啦。即係我哋當時呢就覺得哇，點解嘅咁樣？究竟發生咗咩事咧？呢度即係成個空間變化得咁快嘅咁樣，即係只不過過咗大概1個鐘頭嘅時間啫，都唔使變化得咁緊要啊咁樣。咁我哋亦都即係就 check 翻個磁場啦。咁其實磁場方面咧，一直咧佢都唔算話好反覆嘅，都係喺3同4之間咁樣跳動緊嘅啫，就冇話太大嘅差距咁樣。係唯獨是電磁場探測器咧，確實即係呢個。太大啦，係啦，即係太過驚喜啊！成個過程係，即係忽然間哇好多啊！不過咦，點解又跌翻落去呢？咁樣咁喺呢個守靈會嗰方面呢，其實佢哋有少少解釋呢，就係話佢哋做咗啲發科儀式，咁佢哋派晒錢啦。哦，咁啲嗰啲靈界嘅朋友呢，攞晒啲嘢啦。哦，咁咪走啦，咁啊四散啦，咁樣。咁喺隨團喺首期會隨團嘅發科嘅朋友嗰方面呢，佢都係有。差唔多嘅說法嘅，咁其實佢就話，因為佢用一啲咁嘅招魂儀式過嚟嘅時候呢，咁啊吸引咗佢哋，咁啊做完，咁佢哋都食飽咯，錢又攞晒咯，咁咪走咯，咁你走咗之後，你咪 check 唔到咯，咁樣係啦，即係某程度上佢哋係同一個解法噶，真係，咁我哋就即係點講呢？
我哋就只有唯有就係應該，即係其實我都相信呢樣嘢嘅。即係如果咁，因為我哋用晒儀器去量度，用晒所有去嘅探測嘅時候，同佢哋用法科嘅一個嘅理解去講嘅話，咁其實全部都係吻合嘅，可以話。呢個解釋其實都幾人性。幾人性係啦，好似而家咁啫嘛，幾多人上街示威啫。係你睇下派完嗰6000蚊會點？即刻靜晒，四散啫。係啦。OK， 咁其實嗱。喺呢次嗰個考察入邊啦，咁其實我哋都有用翻一個 MP3 去做一個record 啦，做一翻錄音。咁喺呢個錄音嗰方面呢，雖然阿彪今晚上唔到嚟啊，唔得閒係啦，咁但係佢有做功課，佢剪咗一啲好特別嘅聲響俾大家聽下，大家聽係啲咩嚟嘅先。你上去就影，依家你可以上一次影佢哋收細嘢，影埋佢執埋嘢。咁啱啱就完成咗法科儀式，咁我哋而家就清理緊現場。而家時間係23:00，咁我哋清理完現場之後，就會再做多一次氣場測試同埋磁場嗰啲測試嘅。大家聽唔聽到呢？有冇留心到阿彪講嘢嘅後邊有一把女仔嘅聲音？嗱，我聽到係女聲，阿吉你聽到係啲咩？我聽到係個男聲，咁大分別。嗱，我哋俾聽眾再留心聽多一次，大概應該17-8秒度啦，應該係啦。我聽嗰個就好似係15-16度啦，係啦，17就完噶啦，應該係啦。咁啊，大家聽下，去到15秒，記住豎起隻耳仔，究竟聽下有啲咩聲響？男定女咧？係啦，除咗阿彪講嘢，後邊仲有一把聲嘅。你上去就影，依家你可以上一次影佢哋收細嘢，影埋佢執埋嘢。咁啱啱就完成咗法科儀式，咁我哋而家就清理緊現場。而家時間係23:00，咁我哋清理完現場之後，就會再做多一次氣場測試同埋磁場嗰啲測試嘅。應該好清楚啦，今次。係啦，咁就我聽到佢好似嗌師傅，係啦，即係因為我喺而家戴住個 headphone 聽嘅時候呢，我聽到佢好似嗌師傅咁樣，咁但係可以話翻俾大家聽，我哋成團人入邊呢，除咗龍女之外呢，仲有一位女士嘅，咁嗰位女士呢，就應該唔會發出啲咁嘅聲響嘅，係啦，一定唔係啦，咁詭異，因為大家都做嘢噶嘛，咁大家都係認真去工作嘅時候，就唔會特登查禍咗呢個咁嘅考察噶嘛，咁同埋呢，聽到把聲呢，其實幾近個 MP3 嘅，係啊，即係根據阿吉頭先所講呢，就大概應該可能喺阿彪嘅身後2個身位左右咁上下遠啲，最多都係好近咯，係啦，即係好似對住我，感覺上就好似阿彪隔離有個女仔喺度講嘢咁樣。阿彪帶埋個女仔去，你唔知啊？咦，咁要問翻阿彪先知喎。係啦，咁我哋如果下一集可以見到阿彪，我問下佢先。係啊，咁就其實呢，當時因為阿彪剪俾我嗰陣時嗰段聲帶呢，佢解釋呢就係話唔知係咪有人講嘢，係啦，佢都係咁問我噶，係啦 send 俾我嗰陣時，係啦，唔知係咪有人講嘢，咁其實當時嚟講呢，就應該冇人喺佢側邊嘅，咁照道理就應該就唔會有人喺個 MP3 附近講嘢講得咁詭異咯，仲要係咁大聲，係啊，咁大聲亦咁詭異咁樣咧，好似專登喺度玩咁樣咧。講完之後，阿彪仲唔鬧嘅？係啦，嗱，最緊要係呢樣嘢講完之，如果咁樣講完之後，咁認真工作嘅阿彪咧，就應該會鬧佢。咁但係咧，阿彪係冇出過聲啊，大家係即係其實我哋平時錄到啲音咧，好多時咧都會係可能喺我哋對話間停頓嗰陣時咧錄到佢哋出嚟嘅。今次就比較特別啲，就係喺我哋講嘢嘅時候咧，佢就搭把嘴落嚟啦，已經係。佢好似係搭緊阿彪嘴㗎，因為嗰一下咧係阿彪講完嗰句而家時間係之後，佢就即刻出聲啦。即係佢好似係插入嚟，即係唔好講嘢住阿彪嚟，我講咗先咁樣。咁嗱，我聽到就似師傅咯，佢嗌。係啦，咁你聽到似啲咩咧？其實男人聲似講咩咧？喺度，其實好難，因為我即係阿彪 send 完俾我之後，我都反覆將佢 loop 咗好多次嚟聽嘅。
我就算即係我推到佢好大聲都好，我都係聽唔到究竟佢嗰兩粒音係講乜嘢。佢兩粒音，佢淨係嘟嘟兩下嘅啫。嗱，中間佢我頭先講嘟嘟，中間都有停啦。佢係直情好一條 line 咁個係咁嘅。冇錯，大家如果再想聽多清楚啲，我諗你哋要 rewind 翻下，再聽多次啦，係啦，唔會再播噶啦。冇錯，咁我哋下一節翻嚟繼續分享我哋廟仔山嘅考察經歷啊。香港鬧鬼傳聞，大家都耳熟能詳，但係你又有冇親身去過？如果話你知鬼根本無處不在，你又會點應付？探靈係咪一定會遇上靈體？靈體又以咩性質存在呢？靈守則為你打開靈探之路。翻到嚟最後一節嘅香港首期會靈守則啦，咁啊繼續有我龍女同埋阿吉喺度嘅。咁我哋頭先就聽到嗰把疑似男人，阿吉話係男人啊，咁我聽到似係女人嘅一把聲響啦。擺明係咁樣講嘢啦。係啦，頭先阿吉你亦都模擬咗呢把聲俾我聽，係話似係一把男人，但係就扮女人嗰把聲咁樣，咁去講嘢，講兩粒音啦。咁其實點講呢？某程度上其實呢兩下聲呢幾多幻想嘅，俾人係啊，即係如果你話好科學咁去諗呢，其實就可能會唔會係周圍嘅生物呢？可能啲雀仔啦，會唔會係一啲野生動物啦咁啊？咁但係如果你話哇，如果係比較唔科學啦，叫做唔科學嚟講，咁啊可能偏向宗教嗰邊，會唔會真係佢哋做一啲咁樣嘅招魂儀式？真係嗌咗個靈體上嚟，嗌咗個靈體嚟，個靈體留咗喺度，想揾師傅幫手呢？會唔會有啲咁樣嘅可能性？有一個求助個案係啦，即係其實會唔會有咁嘅可能性？即係其實幾多聯想咯，可以話係。咁但係如果你話動物嗰方面呢，其實嗰個可以話嗰個山頭仔啦。應該就唔存在野生嘅生物嘅。嗱，因為我自己未去過呢個廟仔山啦，我亦都唔知喺邊度嚟啦。咁我其實可唔可以大概形容下究竟呢個廟仔山側邊有啲乜嘢？嗱，我哋處於嗰個環境呢，其實最主要呢就係一座好細細間嘅廟仔，咁啊天后廟，一棵大榕樹係啦，一棵大榕樹。咁廟後邊呢，其實一個好似一個石山咁嘅嘢啫，一個山丘仔咁樣，石山好多垃圾啊咁樣，係好多垃圾嘅真係。咁就其實嗰個已經係個山頂嚟噶啦。對於嗰個山嚟講，個山仔嚟講，其實係山頂嚟嘅。咁另有一條石級仔咁行落去呢，就有個涼亭，咁喺度斜路。咁其實再望出去呢，其實山邊呢，即係懸崖望落去個地方呢，係高速公路嚟嘅嗰度。OK，係啦，高速公路。咁我哋上山嗰條路呢，就周圍呢，就全部都係山墳啦，即係當地居民嘅先人嘅安葬嘅地方啦。咁其實即係個頂周遭就應該再冇好多咩嗰啲好大棵嘅樹木啊，咁樣唔會住咗雀仔噶啦。係得棵榕樹，係得棵榕樹就冇其他嘢噶啦，已經。嗱，我照聽咁講，即係差唔多完全唔近民居噶咯，呢件事。完全唔近。OK。係啦，咁如果你話會唔會係電視聲呢？咁就一定唔會噶啦。係啦，會唔會有人喺度即係？夜間嘅活動呢，咁啊一定亦都唔會噶啦，呢樣嘢係啦，因為嗰個山呢，其實我哋上去嗰條路呢，其實已經係冇人住，即係嗰條係車路嚟噶。我哋一路上山嗰條係車路，跟住就要轉小路再上呢個咁嘅山頂仔呢，叫做係一個好仔嘅，真係好仔去2-3分鐘已經行咗上去，係啦。咁其實嗰個 area 呢，方圓10里呢，應該都冇人住噶啦，係啦，狗隻都見唔到嘅。即係你哋一路行上去，其實都冇狗吠聲。冇狗吠聲，亦都真係要去到好出邊咯。即係我哋未轉入呢條馬路嘅時候，喺出邊仲係一個叫做喺村嘅範圍嗰度咧。即係嗰啲村民係啦，村民嘅養嘅狗就有啦。咁但係一路行到入嚟就已經係冇狗吠聲，蟬啊嗰啲咧都仲聽到啲咁樣咯。即係啲昆蟲嘅聲響咧都仲會有少少。咁但係你話真係好大隻嘅雀仔啊動物咧就唔見啦，已經係。咁同埋你即係所講當場嘅環境就係一棵榕樹啫。
咁你話如果話有好多樹木嘅，咁我哋都會研究會唔會真係有雀仔喺度聚居呢？咁樣可能有雀仔叫啦。咁但係真係得棵榕樹，又應該就唔會似係雀仔叫咯。同埋就算如果真係雀仔叫嘅話，你當場除咗即係你都會有人聽到噶嘛？係啦，即係呢件事就唔會突然間冇解釋啦。係啦，同埋亦都阿標亦都唔會留言俾我，就係話唔知係咪有人講嘢。係啦，即係其實當刻係大家都聽唔到呢一把聲響嘅，係完全係唔知道幾時發生有個咁嘅聲響喺度，係翻到去屋企聽個 MP3 啦，咁聽下我哋成場嘅考察錄咗啲咩嘢翻嚟啦，就聽到呢下聲啦。咁其實可以話翻啦，其實我上集都有講，其實嗰個地方呢個風水真係幾好，係即係你企到上去呢，你成個感覺就係確係唔同啊！即係點解要擺阿天后娘娘喺度呢？即係某程度上就係因為我會覺得嗰度風水實在太好，係一望無際，一路望落去就係高速公路，即係可能以前就唔係高速公路啦。當然嗰度屬於屯門元朗嘅地方，咁以前一定係啲田地嚟啦。咁一望落去，其實成個環境係好靚嘅。如果你話日頭去嘅話，好舒服嘅，係啊。咁就係變咗就係話，有冇即係咪傳聞講到咁詭異呢？即係嗱，我哋又試過話行樓梯有冇撲親呢？我哋又冇啦。咁係啦，原來呢啲有指示嘅行係啊，係因為我哋根據消息人士所提供呢，就話嗰條石級即係上廟仔山條石級呢，頭2級呢就唔行得嘅，因為行親呢就會撲親嘅。係啦，咁我哋12人啦，行過即係完全冇諗住嗰個古仔去行嘅，全部都行過都冇事，平平安安咁樣。咁我哋亦都曾經嘗試過重複再行一次，即係特登專登。原來過咗嗰2級啦，咁我哋由頭行多次啊，咁樣。咁啊，由頭行多次都係冇事。咁就同埋就係話，雖然有先人喺度聚居啫，其實都唔代表嗰度一定有靈體噶嘛。因為老實講，嗰度啲先人佢定時佢嘅家人都會去，係咯，即係定時去拜祭佢，係咯，去供奉佢，咁樣就去拜祭去，即係叫做幫佢抹下又好，幫佢打掃下又好，有人照顧噶嘛。係咯，即係獨居噶嘛。係咯，咁就變咗就係話，唔一定話有山墳嘅地方就有靈體，或者一有靈體咧，佢哋一定有惡意，或者一定係你哋要小心啲啦，咁樣嗰啲，即係其實唔可以咁。係啦，其實靈體就唔係咁百厭嘅，我想講係啦，未至於會咁樣嘅。唔係隻都係咁嘅。係啦，即係如果大家遇上啲唔好，即係唔好嘅，咁都冇辦法啦。有陣時真係時也命也呢啲。冇錯啦。咁其實今集嘅時間咧，其實都差無幾嘅啦，已經。咁我趁住呢少少嘅時間咧，幫香港首期會又做翻少少嘅宣傳啦。咁其實我哋仍然招募緊呢個考察隊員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參加嘅話咧，咁可以上翻我哋個網站 www.hkmes.com 嘅。咁就另外我哋喺 Facebook 咧，亦都有一個 fans page 喺度嘅。咁大家亦都可以上翻 Facebook 揾我哋，我哋係香港首期會。咁啊，今集多謝阿吉上嚟幫我哋做一個嘉賓主持啦，多謝晒，下集再見，拜拜。以上節目內容並不代表本台立場，如有查詢或投訴，請電郵至 info@uonlive.com。為改善節目及網頁質素，如對 UOnlive 有任何疑問及建議，歡迎電郵至 info@uonlive.com。